咁依家我就講下有咩可以同呢個咁靚嘅魚缸做啦。首先咧，入邊有好多條魚嘅喎，咁我哋可以同佢改下名嘅。頭先我見到呢條魚好靚喎，不如就叫佢做魚文樂啦。咁樣咧，魚咧就會喺個魚缸度不停游嚟游去嘅，咁我哋都可以多加觀察㗎。好啦，咁個魚缸入邊咧有好多條魚嘅喎，咁我哋為咗監察嘅情況，我哋都可以定期數下魚嘅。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唔知數到邊度。好啦，咁樣咧魚都會肚餓㗎嘛，咁我哋都會肚餓嘅。咁小息嘅時候，我哋食嘢，咁魚佢哋都可以食下嘢嘅，不過咧就唔係食我哋食嘅嘢㗎喎，要食魚糧㗎。咁有時咧啲水就會蒸發咗啦，咁我哋咧就要加翻啲水去到條指示線嗰度喎，記住啦。咁如果你嘅小息好悶，又冇同學同你傾偈，咁不如同條魚傾下偈啊！嗱，小心跟媽媽講一次，郵差叔叔送信純熟，迅速送出。叔叔碌竹，叔叔碌碌，叔叔叔。唔緊要啦。咁樣咧，我哋有時間都可以同條魚唱下歌㗎喎。